我哋聽日要去水族館，攝影師決定早啲瞓覺。入到啦！賺到啊！應該傳俾你咩？喂，聽日就係水族館喎，你哋仲唔瞓？我係唔瞓啊！我要打煲沙。咩事啊？係唔瞓啊嘛？係唔瞓啊！我就係唔瞓啊！哇！交水出嚟！唔交我唔俾。快啲交！我唔俾，我哋玩 iPad。我慢都要。拜拜。仲有 iPad 要繼續打。進全部，快啲打！哇！而家係日本4點左右，睇緊世界盃決賽。頭先我哋睇完呢個世界盃，然之後又瞓咗一陣，西班牙贏咗啊！我好鬼死悶。今日早餐烏冬有冇份㗎？唔係，你減餐喺呢度擺。好拜啊！食到下，應該食到下世㗎啦，係咯，食開㗎，但係哇，仲有雞蛋，你拎開筷子，拎開筷子。你做乜掉啲木耳落我包奶度啊？冇掉啲木耳落包奶度，佢飛咗落去啊！你做咩食河粉啊？點解嘅？河粉。日本麵點雞蛋好嘅好食，全部都係嗰啲溫泉蛋。今日你喺度做乜鬼啊？食咁多咯，今日有30度啊！好有 feel 喺出面整。大家早晨，我哋今日咧去名谷水族館，睇下我細佬帶咗咩火屬性博㗎嘛！我帶水屬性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名古屋港水族館啦。呢個水族館我哋之前嚟過一次㗎啦，而家已經曬到我隻眼擘唔大咁滯啦。我哋而家即刻快啲入場。哇！我哋入到嚟水族館啦，我哋而家入嚟就係睇到海豚啦，然之後入面仲有好多嘢，我哋入去睇下。我哋撞正咗呢個殺人鯨表演啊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咗兩人。10條友落去嘛，直接唔俾佢翻屋企啊！你睇下要上演一場追逐戰啊！哇！哇！失敗！哇！成碌上咗嚟喂！邊個數得晒呢度有幾多魚嘅？請佢食飯。哇！呢啲係咩史前生物？好多人參喺個腳嚟。百變怪啊！喂，睇下呢啲龜仔係啱出世嘅咋？佢走晒過嚟啊！拍啊你！你睇下我鏡頭面，拍到變態。黑到係未解鎖咁樣好似。好，我哋離遠呢個地方咧，要飲翻呢個先走。Perfect。呢個運鏡咁強，哇！掂晒，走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個水族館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去附近嘅一個 food court 咧去食嘢啦。我哋而家嗌嘢食。呢個係阿 B 嘅。你食咩食屎啊？你撈唔撈啊？嚇！食晒汁先食飯。食晒汁先食飯？呢個真係奇怪。咁你食一啖得咯。哇！嗌咗呢個係咩啊？燒牛肉蛋飯。我特登留翻呢塊㗎，我哋追加咗呢個炸雞。哇！睇下個雞。你食完嘢之後咧，仲可以走過嚟呢邊。呢度咧仲有得睇啊，好多手信啊，你可以揀手信翻香港。哇！我哋食完嘢，我哋出咗嚟咧，見到有呢個嗌。我哋入去咁樣食 ，Let's go。我哋已經食咗2啖，呢你要食啖有蛋芒果先。而家得翻 cream 同蛋。中產鏡。好似緊蛋糕咁。我哋而家到呢個叫做 Big Cam 嘅地方啦，本身諗住睇陀螺嘅，佢一隻陀螺都冇。但我哋攞咗啲咩咧？好過冇啦，呢個你唔好再喺度暈。呢個係發射器嘅病。我頭先睇咗個巴斯光年，佢樣可以喐㗎。你睇佢呢個可以喐㗎。喂，講定要邊個？快！等先，我呢個同主角都 OK 嘅。我嘅呢個。等先，紅色喎，等先。看看是誰？親切嘛？可以拎出嚟睇下。我直接試下上身效。好，戴上眼。
你做多次因為佢開啦，呢個。我真係喎，睇先，真係中咗馬狼啊！嗱，OK 嘅，絕對冇問題。咁你都要做一個馬狼嘅動作喎。馬狼有咩動作啊？除衫咯。你調轉咗兄弟，做翻個馬狼。我哋左手左腳添，我哋佢哋咁樣走。我哋又食嘢，我哋今晚食 pizza， 我哋等 pizza 到。哇嚟啦！先嚟3個意粉，一陣間有 pizza 就再影。哇嚟啦 pizza， 2個嗌咗，呢個係唔知咩加腸，嗰個係煙肉。OK 開始。哇呢個成塊煙肉喺上面。我嗰啲芝士醬油。好啦，我哋咧搭車咧就翻到去民宿附近啦。咁我哋就未完全翻到民宿嘅，我哋而家係去超市。阿張話想食火雞麵啊，我哋要去睇下有冇。我哋走勻晒羅神啊，都冇火雞麵啊！哇！我哋終於到咗呢個超市啊！我哋行咗好遠嘅路，然之後我哋入面去睇下睇有冇我哋想揾嘅火雞麵。哇！我哋揾到啦，係火雞麵啊！好嘢！我哋今晚宵夜就靠它了。哇，好鬼攰啊！我哋深夜 City Walk， 我發現我哋行錯路啊，兜緊一條路翻去民宿。我哋終於到啦，好重啊！哇，我哋間屋應該係呢間。我哋咧已經沖完涼啦，我驚煮埋拍埋煮麵啦，我哋條片太長冇人睇，番外篇先再煮麵。哇，我哋而家玩緊 Minecraft 啊！呢個 Minecraft 個名叫咩名啊 ？2 Week Phrase， 玩2個禮拜就冇噶啦呢個世界。我哋揾到個好靚嘅天空島啊！我哋就係玩呢個。我哋頭先玩完 Minecraft 好眼瞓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你點樣識嘅？海底火箭，啲咩嚟㗎？呢啲潛水員嚟，邊啲人？好似賊咁嘅。依家想知壞人嚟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佢唔係鯛魚燒嚟嘅，鯛魚包嚟。我講咗好多次冇人理喎，我自己都要講多次。咩啊？點解你黑板瞓覺啦？睏唔到啊！你入咗鬆，入晒鬆。冇，黐線入晒鬆即刻。